嗱，雖然話就話你哋合作無間，其實計翻你哋對上一次合作咧，已經係講緊9年前嘅龍鳳鬥啦。咁呢次即係再困翻埋一齊嘅時候，係咪一啲生疏感覺都冇，已經係一埋位就搞掂，即係好有默契已經出翻晒嚟啦。我就係啦。嗯，我都係，相信佢都係。我係。不過華仔，你好似之前講過話咧，即係最初期同阿賭 Sir 合作，譬如《天若有情》嗰陣時咧，就唔係十分啱 key，因為可能佢嗰陣時會嫌你太靚仔啊，或者到今時今日再合作，其實大家嘅合作模式會唔會又啊？佢係少少問嚟㗎嘛，佢係。我成日都叫你唔好咁執着啊。咁但係今時今日再合作會唔會啊？你都好知道賭 Sir 嘅脾性，或者佢又好了解。我哋嘅即係我同阿賭 Sir 嗰個相處或者理解啊，我覺得係即係時間慢慢累積落嚟嘅。啱啱可能又係啱啱喺嗰段時間啦，我認識阿賭咧，係啱啱我準備要雪藏。咁嗰陣時咧，好有可能因為佢係 TVB 嘅元老地嘅，好有地位㗎啦。唔係元老級嘅，即係佢同 TVB 嗰個關係又好好，咁佢又覺得好似點解你要咁樣啊？咁點解？咁啱啱又咁當其時係我阿偉仔啊一齊拍戲嘅喺嗰個過程裏邊，咁 TVB 可能又有啲唔同嘅處理啊咁樣，所以我又可能有個心有啲心盲啊。心盲無明啊！嗰陣時係會被雪藏咁啦，所以我自己覺得就係話人與人之間嗰個關係就係咁樣慢慢累積落到嚟。而家其實好耐以前就已經，我諗第3集嘅《天若有情》，即係我做飛機師，我哋喺長春經過咗即係一啲嘅男人。Man talk， 已經搞掂晒。嗱，好多人睇完就可能覺得有啲神探加瘦身男女嘅混合體，因為咧即係可能查案方面有啲似神探啦，但係你哋嘅火花就令人好容易聯想翻可能瘦身男女、孤男寡女咁樣。你有自己點樣去定呢一套電影係一套咩類型咧，或者俾你嘅感覺係點樣咧？咁我成日覺得有好嘅，點解唔繼續去用翻啲好嘅？咁但係喺好嘅嘢上面再加插一啲新嘅嘢咧，咁呢個就係我覺得喺呢部電影裏面，我希望帶到出嚟嘅一啲嘢。即係可能大家好似你所講，總之鄭秀文同埋劉德華加埋就硬係覺得有啲瘦身男女嘅軌跡啊，或者孤男寡女嘅軌跡。Why not？咁嗰個係好嘢嚟㗎嘛，咁你咪 keep 住睇到一啲。有啲軌跡上面嘅嘢，咁但係又有啲新嘅元素擺落去，我自己就中意嘅，係啊。即係劉德華嗰個演戲嘅生命，係咯。咁一路都係劉德華，演技都係劉德華，演技都係劉。咁我慢慢有劉德華嘅痕跡，我又加啲其他嘅嘢；有劉德華嘅痕跡，又加啲其他嘅嘢。直至到有一日佢會見到，呢個係。呢個係嗰個，即係佢另外一個。直至到有一日，人哋望住你變咗盧海鵬，我唔出嚟劉德華。我唔係你話年紀大咗之後，好似佢咁都幾有型啊！但係其實我今次睇華仔演呢個角色係真係有啲唔同嘅感覺，因為咧即係除咗本身個角色設定係失明人士啦，咁但係你係加咗一啲好市井嗰啲 feel 落去嘅，which is 其實可能好多觀眾其實係未睇過你呢一面，係咪？有冇去鑽研點樣去演一個咁市井嘅人，或者係咪真係有個人版嘅？我唔信，我唔信。咁唔係咁樣，有啲嗰個，因為我自己本身對呢方面嘅 energy 唔係好足夠，咁你要儲呢啲 energy，咁咪周圍去揾咯，見下呢個呢個喺現場呢個得唔得咧？呢個唔得，呢個都俾我揾到阿賭有呢啲咁嘅。有呢啲咁嘅特質，覺意發現到佢。係啊，似唔似咯？咁係咪有少少賭 Sir 嘅影子咧？確係啊！哇，嗰啲情緒嘅爆發都，即係有啲嚇。佢係好得意嘅，即係其實阿賭係一個好得意嘅人。本身佢係一個好好嘅角色去演繹嘅，即係無論好多唔同嘅戲裏邊，你都可以擺咗佢個態度啊，同埋嗰個情緒落。劉德華絕口不提家庭事，為求拍戲居然拖埋屋企人落水。Sammy 百變造型喊餐飽，克服抑鬱放下執着，好勝事業心。陣間翻嚟繼續電影蒙太奇。咁其實喺拍攝過程當中係咪都，我真係覺得佢演得好好，即係黑人憎，即係我唔知佢前面一開始表露出嚟嗰種性格，或者好黑人憎啊，或者即係衰衰格格咁樣咧，即係會唔會覺得哇佢
好係另一面嘅劉德華未見過咁樣咧？係啊，同埋或者好快去捉到呢個套路，我估佢真係好深入研究過阿杜導演嘅即係其中嘅一面嘅。我同杜導演最初嘅時候都喺度研究緊，即係我自己覺得每一個人都有嘅，即係我譬如我阿爸咁，我食即係我80%啦食齋咁，有時同阿爸講：喂，你食唔食齋㗎？唔好管我。我中意食齋就食齋，我唔食齋就唔食齋，冇人管得我。咁樣嘅，即係佢係好有自己個 mindset。佢話我唔想去應承一啲我做唔到嘅嘢，你明唔明？係啊，明咁樣嘅。即係咁，我覺得每一個人其實每一個人都有。我阿爸真係我自己覺得神一樣，因為我未見過一個咁好嘅人。咁但係佢仍然有呢一啲咁嘅陋習咯。其實另外一個難度或者俾觀眾都有啲驚喜，就係你係一個新名人士，喺呢方面會唔會都有啲挑戰性咧？會唔會喺片場都要人哋同你講嘢都唔好即刻望過去啊？即係要 keep 住自己喺嗰個狀態裏邊。我喺盲人即係輔導中心裏邊咧，我覺得所有導師都係扮盲喎。我哋嘅行為咧，都等同於睇到嘢嘅喎。你有冇辦法聽到一條煎熟嘅魚啊？熟啦！咁犀利？係因為聞到窿味。即係窿咗就已經係過咗啦。係啊。咁只要你留意咧，佢一離鑊咧，個聲係唔一樣。即係等於如果你煮慣餸嘅一個媽咪，你問下佢會唔會睇條魚煎好味嘅？佢都係感覺嚟嘅，佢都係感覺到煎下，見到啲茶慢慢，因為嗰啲水分冇晒嘅時候，炸嘢嘅聲係唔一樣。咁我哋就係有一啲咁嘅，咁佢基本上，點解你會教我煎條魚？點解好似我阿媽咁嘅咧？我媽冇盲㗎。咁去到最後尾，我去咗2個月之後，我同佢講，我就同佢分享感受，即係喺嗰個盲人輔導中心裏邊嘅感受。佢絕對話：係啊，得，我再寫過。嗰啲劇情，即係嗰啲部署應該係點樣？成個演繹嘅方法啊，佢都重新再調教過咁。Sammy 雖然即係可能唔需要又話失明或者點樣啦，但係你個角色有辛苦嘅地方就係你要試好多造型啦，每個造型又喊到好慘咁樣啦。中意邊一個造型比較多，或者喺呢個過程當中係咪都好 enjoy 咧？即係 enjoy 其實多造型對於我嚟講都冇乜難度嘅啦，即係本身做翻唱歌嘅範疇，其實都成日都好多造型。不過其實譬如你頭先講嗰場戲就話我飾演好多唔同嘅受害者，唔同嘅女仔受害者喺車度喊。其實鏡頭剪出嚟好短啊，其實拍嘅過程好長，同埋一晚拍晒咁多個受害者，咁多個女仔喺度喊。咁嗰晚其實都幾辛苦拍嘅時候，因為成晚要 hold 住個情緒，同埋成日都要有嗰個情緒，咁又要轉裝咧，咁所以嗰晚其實拍攝嘅過程都係一個少少嘅挑戰咯。譬如其實好似以前華仔拍嘅《大隻佬》有講因果啦，呢次亦都有講到少少即係宿命主義呢方面嘅嘢。你自己點睇咧？即係信唔信呢樣嘢，或者覺得有冇一啲類似經歷會令到係即係都會影響你喺人生每個階段嘅作出嘅一啲決定？我就即係我首先我講咗命運兩樣嘢，咁有時我有時覺得我自己覺得好醜命生成呢個我係信嘅。咁但係你就算係醜，有幾醜咧？或者你好有幾好咧？咁同你自己嘅付出嚟即係掛鈎嘅。咁但係我哋今次其實好希望擺喺一個比較科學性嘅。咁我哋首先當佢係遺傳咯，一種遺傳咯，啲基因嘅遺傳咯。即係譬如我阿爸高，咁我有機會高啊。等於佢個戲裏邊嗰種執着就係話呢種執着可能係一個遺傳。咁亦都因為呢一種執着，可能會導致到你哋嘅生命。所以點解話性格會主宰咗你哋自己嘅成個命咧？咁呢一樣嘢就係我哋呢個戲科學性嘅解釋咯。我哋無論你係乜嘢宗教，或者無論你有啲乜嘢嘅見解，呢一樣嘢係寄居於喺一個
科學性嘅理念底下。咁其實講到嗰個執着嘅時候，可能會蒙蔽咗自己嘅內心啦。你有冇覺得自己係咪個執着嘅人咧？有冇曾經可能因為工作啊、事業啊、家庭各方面令你哋曾經執着過？有冇呢一刻或者？其實我對好多事嘅睇法唔執着嘅，即係好冇所謂嘅。但係我曾經以前嘅自己對事業好執着，對成功呢個議題好執着咯嚇，對贏啊輸啊非常執着。咁經歷過好大痛苦之後，覺得冇啦，即係連呢個基本嘅執着都冇咗。咁其實我而家好隨緣隨心嘅。華仔咧，會唔會心態上好多嘢都唔同咗？去到你而家階段嘅你，唔係一樣啦，都係擇善固執啦。咁其實都係一個我哋呢個戲裏邊嘅最主要。咁心盲無明，其實我哋只係講緊心盲，就係話你，我突然間失去咗方向，我唔知道我應該點行。就算我有對眼，我都可能行錯。無明就係基本上係冇咗曙光，即係話你對你自己嘅生命冇咗希望。呢兩樣嘢夾埋，點會好過？咁解啫。